好咁啊，又嚟到知星達陣，咁啊先恭喜港隊啦，3-1啊，鎮守住得個主場嘅，咁啊雖然贏嚟贏去都係呢個浪漫勇士、嘉應高升同埋澳遊氣泡，咁啊都恭喜佢哋啦嚇，咁啊又一次即係蟬聯呢個賽事啦，咁啊完咗國際賽之後就去到經典賽嘅系列㗎啦，咁啊同埋呢個三冠系列啦，到不過呢一段時間即係講緊12月中去到1月尾呢個時間，咁啲賽事都會悶啲㗎啦，咁啊尤其是跑馬地啦嚇，咁過咗呢個國際騎師錦標賽之後呢，咁啊又要等到1月杯呢，先可能有啲好啲嘅谷草賽事呢上演啦。咁今次嘅推介啦，就揀兩隻正如題咁講啦，都揀翻兩隻港斑馬啦，都有啲優勢嘅，咁睇下佢哋可唔可以發揮到佢哋嗰個實力啦。首先係5場1號嘅北地烈馬啦，咁上季喺4班都贏咗2場嘅，咁當時3歲馬身份啦。今年咧就跑得相對少啲，咁7月5號跑完之後又不良於行啊，搞咗好耐啊先第一次出賽啦今季，咁但係就原來都係跟跑啊，咁都係即係跑得比較曳少少咯。但係回望翻上一季咧，佢喺4班嗰啲咁嘅能力咧，哇！真係都唔嚇得，即係唔嘢少嘅喎，唔辣得嘅馬嚟嘅喎嚇。當時走住一個比較快嘅段速啦，其實每段時間都唔錯㗎，所以翻嚟做嘅整體時間都 OK，咁佢就係放妖戰略啦。45秒9，末段做翻個23個零咧，23個半到咧，咁已經係相當之夠贏㗎啦！喺一組嘅4班嘅賽事入邊，掟甩晒後面嗰啲咩的愛心跟住的愛好啊，同埋佢跑得好快，燒光咗立德金喎，都真係唔簡單，仲要係孭住一個咧比較重磅嘅，當時孭住132磅嘅，都所以係一場幾好嘅賽事水準啦，都係一個好嘅 winner 啦，跟住3班又唔係好夠跑啊，咁依家又啲腳又試過有問題啊，咁搞下落翻嚟4班咧，應該都係即係有個班數喺度嘅，交得翻嗰一場嘅頭馬水準咧，其實佢喺度咧應該幾有競爭力，同埋今次賽前嘅功夫葉楚航都俾佢即係繼續上翻從化操啊，逐步加翻快嗰個時間咧，埋尾做咗一課23秒7嘅最後試跑嘅，睇嚟個狀態都翻嚟8899啦，執埋個二檔換埋個布文，咁應該都係擁喺前面走噶啦，有前速嘅嘛，好似就排咗喺佢咧外側嘅位置喎，例如有紅利咁樣啦，咁好似都要考一考佢個速度咯，好似比起以往都爭啲。不如北地烈馬咧，可以咧順住走啊，睇下個二檔埋邊嗰隻咁嘅雷神太保照計都唔會放嘅，黐住條欄順走咧，交翻出個上季贏馬水準咧，喺度都幾惡嘅，而且都有啲升榜啦嚇，隻馬逐步個狀態翻嚟咧，喺度都係絕對有得諗嘅馬嚟嘅。5場1號北地烈馬啦。之後啦就7場2號啦，就係呢隻嘅超霸勝啦，又係布文喎嚇，唔知大家會唔會我自己又整翻住布文騎師王咁樣咧？不過季內2場3班都好似跑得麻麻地啦，但係上一場咧都有少少藉口嘅，因為當日咧一來個埋邊嘅場地好啲，二來咧佢就真係叫做早段走咗個3貼啦，入到嚟直路依家紅帽黃袖就係超霸勝啦，件衫都好型嘅。賺就賺咗步速，但係咧入直路真係掟得太出啦，沿路又走咗頭先講嘅3貼啦嚇，對住嗰啲豐盛啊，佢都係一齊拍住一齊追上去嘅喎嚇，後尾太子過翻田草都係熱門馬嚟噶嘛，佢即係叫做蝕位無數之下咧，咁樣逼近翻嗰啲3、4名嘅馬咧，其實表現都唔錯噶啦，即係嗰場有愛心得當然都好就啦個形勢啊。今次賽前韋達都做翻，即係俾佢唞翻1個月，做翻5課，拍跳2課。我覺得拍揚威4海嗰2課咧，佢慢慢個狀態都有翻喺度啦。董明朗換布文，上季咪就係布文喺4班度贏翻場咯。當時當然都係即係雖然預住一啲比較好即係叫做快啲步速，又係即係叫有啲執死雞嘅味道啦。但係佢喺4班真係好有班嘅呢隻馬，跑2次，一個 win 一個第5，都係即係暫時嚟到現階段咧，3班嘅戰力就麻麻地，但係咧你話佢喺4班咧應該仲有啲樂器嘅。季內2場都冇乜點樣用力，減咗啲分，加埋降到落嚟呢度有個5檔咧，照計可以賺下形勢嘅。拆咗3組之後咧，4班千二好似呢一組又係相對渣少少嗰一組嚟嘅，睇下可唔可以恰到啲即係較為曳少少嘅馬啦，可以即係執翻場咁樣啦，都係一隻機會唔算好多嘅馬嚟㗎啦，睇下佢做唔做到咯噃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啦，都重複翻個心水先。
揀咗5場1號不地練馬，7場2號超霸勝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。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講晒9場嘅賽事嘅，咁我哋陣間再見，拜拜。